呢個就啱啦嚇，陳添記係咪？但係呢入到去呢就不一樣噶喎，係咪？睇唔睇到？重點咧就係、如果你將啲水倒完落去之後咧，呢一個我哋係唔使嘅。做咗3位，唔係2位一銷售雙位數大碟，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暴跌啦，跌10幾% 啦，係咪？其實一樣係有廣州人嚟嘅嚇，因為佢知道係點樣樣噶嘛。咁啊遊客當然多啲啦。各位觀眾大家好，我所在位置長壽路地鐵站啊，今日咧就過嚟呢邊同老婆去飲茶，好耐未嚟飲過茶啦，好耐未嚟長壽路飲過茶啦，都已經唔記得咗幾耐冇嚟過呢邊啦，真係意外啊！上一次應該係去潮州或汕頭之前，應該係去汕頭之前咧嚟過一次嘅，咁啊去永慶坊咯。咁啊今日咧就係前邊嗰度好平嗰間，到彩點嗰度飲茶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不過唔知會唔會變，因為跨年嘅時候啫，即係可能租約滿啊，換咗都唔出奇。我哋都知道有幾間餐廳咧，因為年底年頭租約滿咧換咗，我哋成日去嗰啲咧。我右手邊呢個就係恆寶華庭啦。咁啊對面咧就好多美食嘅，而家又多咗一個食煲仔飯嘅喎，煲仔環食煲仔飯嘅，喺中山3路食過一次，冇想象中咁差咯，我都夠膽講嘅，其實真係冇想象中咁差嘅。我仲有螺絲粉啊！翻到嚟寶華路果然唔一樣啦，又唔知會有咩新嘅餐廳出現啦。呢個係一路都喺度做住嘅，跟住對面呢個好似係新嘅潮汕南乳炸雞啊，都唔係好記得啦。狗就係咁得意㗎啦，你係會有啲好意外嘅餐廳㗎，譬如仙樓嗰個啦，咁但係有啲又好正宗㗎喎。譬如話對面呢個滄州臘味啦，或者呢個咧做咗好多年啊，近期咧俾人哋模仿佢嘅西華寶華麵店啦嚇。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都話不過如是咯。仲有好多小店，哇又有涼茶鋪喎。老婆俾電話嚟啦，我上去攞位咯，行緊出去咯，行緊過去咯。你去到邊啊？唔係啊嘛，你過嚟啦，我行到陳添記門口咯。好似係食過陳添記啦，我再同大家講一次啊嚇。間唔中我就會講下，大家記住係陳添記3個字，好唔好食係一回事，真唔真又係另外一回事。你可以覺得佢唔好食，嗱呢個就啱啦嚇，陳添記係咪？但係呢入到去呢就不一樣噶喎，係咪？睇唔睇到？所以咧，一定係要前邊呢一間。前邊意思咧就係有一間模仿佢嘅，跟住揸住塊牌喺門口話自己係呃人入去，就係咁簡單。你行過順記冰室啦，繼續往前行環波道嗰度賣衫啊嚇。前邊大概係有個咩鹽焗雞嗰度轉入去嘅，行前幾步就睇到啊！千祈唔好喺地鐵站出嚟咧，見到寫住陳添記啦，就係啦咁樣。咪大佬好唔好食嘅一回事啊！我再講多次啊，就係呢度啦。佢會更近十浦路㗎。嗱，呢度寫住西關老字號。咁如果都係認唔到嘅咧，認住15浦3環路呢度入去就係㗎啦。咁啊，呢個先至係正宗嘅嚇。哇，係要坐到咁逼傑嘅先至係嘅。你認住喺便利店旁邊咯。咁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就係呢度上去。認為係你可以因為味道唔好，又或者味道不如前，又或者你唔中意食唔去食佢，但係咧冇理由去食間假噶嘛，係咪先？記住啊！至於我哋要
飲茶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彩點啊，由疫情一路做到依家，我諗我拍飲茶嘅片咧，頭2集咧佢就係其中一間嚟嘅啦。我哋咧係要2點到5點啊，開卡時間為準，點心4點5折，傍晚亦都係4點5折。我哋入到嚟餐廳啦，咁咧有件事情咧就先同大家講下先。我哋去飲茶咧，究竟啲餐具係要點操作嗱？首先我而家進行一個儀式咧，就叫做洗啊啲杯。咁咧我哋通常會咁嘅，首先咧將啲茶葉揼落去。如果一啲比較貴嘅茶樓咧，有侍應姐姐會幫你手嘅嚇，呢一個環節係揼啲茶葉落去，沖第一輪。咁咧有啲咧係佢會幫你沖埋熱水，有啲咧自助呢個水壺機，佢會煲熱水嘅。咁啊呢度咧係有個顯示啲電啲溫度去到幾多，咁你見佢唔喐咧就好明顯佢冇煮緊水嘅。咁啊撳一下掣佢，呢度你會見到盞燈着，咁佢煲水。重點咧係呢個。咁啊第一輪咧嗰啲水咧茶你就要洗曬嗰啲杯佢。咁點解佢哋彩點呢度咧係有3個碗嘅？我個2個人嘅啫嘛。有一個碗咧係攞嚟放呢一個嘅呢一嚿嘢，因為啲茶浸住咧就唔好飲嘅。但係重點嚟啦嚇，重點嚟啦！重點咧就係如果你將啲水倒完落去之後咧，呢一個我哋係唔使嘅。做咗3位茶，唔係2位啫。點解唔使咧？其實呢個係骨碟嚟嘅，呢個唔需要洗嘅嚇。外國嘅博主咧翻到嚟廣州遊玩，咁咧佢哋欣賞點心嘅時候咧，滋滋有味。有啲可能喺外國出世嘅，有啲可能喺廣州出世，但係好耐冇翻過嚟嘅，有啲直頭係洋人添。都好啦，佢哋係將啲食物擺喺個碟上邊。記住，唔係啊！我哋睇見呢個動作咧，就會覺得好肉酸啊！即使你係有洗過都好啦嚇，我相信佢哋冇。話佢啲白天鵝嗰條都唔擺落去㗎，同直接擺喺台面咧分別唔係好大嘅啫嚇。記住，食物係擺個碗度嘅。呢個咧你可以你可以咁樣，你可以擺喺呢度，直接將啲骨頭套落去。你亦都可以將個碗擺喺度，又或者將個茶杯擺喺度都冇問題。但係千祈唔好將食物擺喺呢度，因為點解咧？其實以前啊，喺洗衫店做工嘅時候咧，同啲領導食飯，有啲領導咧佢係外省人嚟㗎，有台灣㗎啦，有江西㗎啦，有湖南㗎啦。湖南嗰啲好啲，湖南咪識嘅，江西嗰啲咧唔識嘅。直接擺到點我哋睇啊，計你睇見，又唔好意思話佢喎，即係你講咁多做咩啊？你睇見呢個心又唔安樂喎，咁咯。所以大家翻嚟記住，呢個唔係放食物嘅，呢個淨係放骨頭嘅啫。佢嗰度顯示啲水滾啦，咁你就可以沖茶。咁啊，仲埋咧，如果咁巧喎，你去芳村遊玩完之後買咗靚茶葉，咁咧都可以咁樣做嘅。咁你唔想咁濃嘅，咁早啲攞起佢。你想濃啲喎，咁咪泡耐啲咯。嗱，咁咪有茶飲啊！你話係咪好靚咧？梗唔係啊，都係食過開心啊嚇！同埋有茶飲咧，對身體好嘅。人哋話啲茶葉咧裏邊有膳食纖維，係咪咁？我梗係唔知啦，我又唔係讀呢一科嘅。但係最起碼飲咗咧，個人係會舒服啲㗎啦。平時食咁多古靈精怪嘢。我中意呢度啊，呢度叫彩點嘅一個地方咧，就係事實上咧喺西關有好多餐廳啊，即係佢唔係做好高端、好貴價嗰啲咧，好多茶客會喺裏邊啊食翻支煙仔咁。但係呢度嘅好處咧就係部長睇得好嚴嘅，同埋咧有地方俾客人食煙仔嘅，專門關埋門喺裏邊，你中意食餐飽嘅唔理你。咁呢點係幾好嘅嚇，眼花繚亂6餐牌時間，拒絕預製菜啊嚇。咁幾好啊！不過其實可以講有啲點心係一定係會預製，譬如糯米雞啊。糯米雞唔點預製咧，我都好想知。煲你點？係你點啊？仲有一張時湯雞咩？唔係咁嘅意思，即係佢預製意思就係話搣包裝袋嗰種預製。呢啲冇問題嘅。酸菜魚嗰啲咁樣嘅怕佢。佢呢度寫住1條嘅。哦。
即係呢啲就應該唔係喎。哦，我有埋，出邊啊有啲呢飯食喎個都係預製㗎。肯定係預製啊，唔預製點得嘅啫？呢個肯定唔係嘅，寫一條。哦，呢個唔預製，涼瓜牛肉咁，通常大啲嘅餐廳都唔會預製。我哋點咗啲咩？皮蛋瘦肉粥、窩蛋牛粥，佢啲窩蛋牛粥都幾好㗎嚇。不過我哋食翻皮蛋瘦肉粥，窩蛋牛粥成個蛋擺翻落去，唔使咁咪我呢個咯。皮蛋瘦肉粥好過啦。同埋呢個我哋上次都試過，幾有趣㗎。又或者辣蝦餃啦，之前同個女嚟食過，好似係。想食啊，成日食蝦餃。係啊，成日食蝦餃冇，呢啲係飯市咯。啊，而家就冇㗎啦，呢個時間。而家都有啊。哦，咁係都5點啦嚇，有都好正常。煲仔菜啦，炒牛河啦。啊，係啊，晚市。我仲有大蝦伊麵都係收48啫，桂花魚又78啫。我哋都係食翻啲點心㗎啦嚇，鯪魚餅，同埋鳳爪係個女要求食嘅，同埋小籠包老婆中意食。咁仲有呢個就係我點嘅卡其醬榴蓮小米糕，榴蓮喎嚇。今日又直播啦，同啲觀眾吹水。咁觀眾問我哋去馬來西亞做咩？咪就係為咗食貓山王咯。係啊，嗱。去馬來西亞要去邊個城市？就係唔去吉隆坡都要去沙巴啊！我哋好中意沙巴。去到沙巴除咗出海，如果你淨係做一件事，淨係食咩？係做咩？咪就係食榴蓮咯。咁你食榴蓮就梗係食貓山王㗎啦嘛。所以就係去馬來西亞成件事情就係圍繞住貓山王嚟展開，係嘛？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啊，可以咁講嘅。其他嗰啲唔係話冇，都好精彩啊！但係最精彩嘅就係貓山王榴蓮，落單先好單啊，都好多嘢食喎。廣州人咧就好捨得使錢喺食方面。仲有話，唉，點解你有咁樣嘅講法咧？其實就唔係我哋講嘅，係國家統計局講嘅，真係好笑啊！咁啊早排咧，我哋咪講過話，廣州係最宜居城市喺中國。係中國，我哋講嘅係聯合國講嘅，唔係廣州市政府講嘅，唔係廣東省講嘅。咁啊呢個咧就咁啦。數據咧就一定要揾啲權威嘅，譬如好似呢個咁啊，佢係北京同埋上海統計局嘅統計出嚟嘅。銷售雙位數大跌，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暴跌啦，跌10幾%啦，係咪？但係唯獨廣州咧喺一線城市中啊，雖然 GDP 增幅落後喎，但係消費咧始終都係穩健喎。即係我哋理解咩咧？生意係越做越縮㗎啦，啊！橫掂都係 GDP 少，但係咧食咧就一定唔可以慳。先享受到。有部分就梗係靠遊客啦，好大部分咧就係靠我哋本地人食啦。其實咧呢個餐廳係睇到，因為近上下九啊，有部分係遊客嚟到咧就嚟呢度食就平啊嘛。不過嗱話雖說回來，雖然咧咁堅挺，但係咧事實上彩點咧就真係冇以往咁火爆嚇。以往咧就真係叫排隊王嘅，依家咧我一嚟到咧就有位。以往咧有冇得攞飛嘅，咁啊或者等陣要攞飛唔知啊，可能會係嘅。廣州點解一樣都仲係咁宜居？其實係好多原因嘅，飲食係佔咗一個好大嘅因素，氣候係第二個因素，係咪？咁呢啲喺其他地方城市都做唔到嘅，同埋價錢比較便宜啊，咁咯，醫療。唔係北京、上海醫療都可以好好，即係對比呢兩個城市，就係食物啦，同埋環境，即係氣候咁樣咯。冇得變嘅地球。係啊，呢個變化唔到噶嘛，唔係話我掟幾多百億落去就改善到，冇可能改變到。你變成熱帶氣候係改變唔到。上海零售消費額就萬幾億啦嚇，咁啊第一梯隊。毋庸置疑啦，北京啊12000幾億啊，廣州咧啱啱過咗1萬億㗎啦，所以啊廣州人係捨得使錢啊。咩原因咧？嗱我認為上海冇得講啊，上海係世界大城市啊。咁啊北京咧就首都啊，上海尤其上海物價特別貴，係最貴嘅。譬如話飲杯咖啡幾錢啊？
我唔知。好揦脷嘅喎。係啊，好少知嘅。係啊，好恐怖喎！啲價錢係咩成萬蚊食餐飯咁嗰啲咯廣州博主喎。係喺啊廣州有錢人，廣州博主去到上海食餐飯食咗1萬銀出嚟。跟住俾啲廣州人鬧到鬼咁。係啊，廣州人就好慳喎，食嗰方面。平靚正。係啊。廣州人就平靚正。係啊，我哋睇過啦，有啲博主中國嘅、內地嘅，去到上海嗰罐可樂收16蚊喎。哇，16蚊罐可樂喎，香港咪又咁貴啊？係嘛？仲貴過香港啊！上海又可以，係啊。咁啊，但係廣州就唔同啦，哇，幾平都有。好似我哋今日飲茶咁嚇，幾多折啊？4.5折，好實際。一個送上嚟就係呢個小米糕，佢應該有少少焗過，同埋擺咗啲榴蓮嘅醬喺上邊嘅。咁啊，同埋個造型係好有趣嘅，佢有4嚿咯。啲細路仔食嘅。試下先。要食定啲榴蓮，習慣下先啫。不過唔係，扯遠啲先。上次我咪去汕頭嘅，咁我都同觀眾講過，我喺直播講過。我第一餐食嗰個牛角係非常非常之好嘅，跟住後邊食嗰啲牛貨我覺得好難食。不過我哋去完馬來西亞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又唔敢食榴蓮，因為馬來西亞肯定係最好啊嘛，榴蓮。咁啊，其他嗰啲冇辦法比得上噶嘛，係嘛？而家食定啲先，都幾特別，都幾香，係幾特別。呢度有啲醬，下邊係小米糕，上邊係有少少脆，幾特別。哇，又唔好太甜。同埋呢個嚟嘅就係鯪魚餅啦，4粒有。呢啲好難預製啊嚇！長攞鯪魚太熱喎，睇住喎。鯪魚餅，我哋都成日買嘅鯪魚。我話攞啲雞蛋嚟煎。芫茜味咯，香咯，同埋煎得都幾好嘅。再燶翻少少啊，更完美嘅。但係咧，佢好大件啊，唔似我哋去到順德喺啲市場食嗰啲鯪魚餅咁薄㗎。大家中唔中意食鯪魚球嘅？好食啊！仲豐富嘅口感，比鯪球。皮蛋瘦肉粥，嗰個都可以，雙皮蛋。個肉片還好啦，唔係發晒醬嗰種。咁啊，個皮蛋就冇碾碎㗎啦，都冇所謂啦，唔好咁多鹽。不過有薑絲，同埋有個粥底係幾靚嘅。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皮蛋瘦肉粥？我係中意食個蛋黃嗰部分多過蛋白嗰部分，啫喱狀嗰部分。粥幾錢啊？10蚊左右，同去街邊小食店差唔多嘅啫。但係有位坐喎。茶位啫嘛。係啦，呢個茶位都唔係好貴嘅。到夏天仲有冷氣添。個粥幾好。都冇咩可以挑剔嘅地方，個粥底我講啊嚇，冇乜可以挑剔啊個粥底。佢係冇話限時間呢樣嘢，時時呢隻。係，佢如果真限時佢會講，但係大多數都冇。嗱，只要唔好太離譜就係㗎啦。一般你都係坐2個鐘一坐就夠啦。係啊。2-3個鐘咪俾你坐，冇限時。最後2款點心都到埋啦。呢個咧就係點俾個女嘅。佢要食鳳爪，咁啊基本上我都唔掂㗎啦。睇上去啲色水都幾靚，上次食過㗎啦，好滿意。咁啊再嚟咧，仲有呢個係小籠包嘅咩啊？個豬腸粉、攬咗豬腸粉幾好喎。唔好咧，太飽啦，我哋食唔到咁多。同埋仲有果汁豬扒啦、牛肉球啦，都好靚。成枱嘢，大家估下幾錢？其實我係唔知幾錢㗎，會係幾錢咧？咁樣嘅枱嘢。60至70之間，因為都係10蚊一碟啫嘛。最貴嗰個係邊個？呢個13，最貴呢個13，最貴啊！講緊嘅係呢個10蚊，我淨係知道10至70之間咯嚇。你5款點心，我算60蚊嚇，加埋茶位，咁咪60至70之間咯。你喺邊個城市話有？係啊，嗱，我哋都去過好多城市啊，大灣區，出省嘅都出過啦。梧州物價都幾低嘅，
梧州，因為我哋食嗰個燒雞定係烤鴨都係燒鴨，原來嗰間嘢係好出名嘅。啊，梧州好食。梧州有機會我哋可能再去，同埋梧州好快嘅，咁肇慶過少少係2-3個鐘頭，終於最後一個點心嚟，呢個係後加嘅，所以等咗有啲時間。不過我就話唔使啊，老婆話怕個女唔夠飽啊，所以再加嘅啫。我就對呢個要求好高嘅，咁正常表現啦，啲腸粉啦，反而個牛腩睇上好似幾吸引。個牛腩係呢一種炆得幾腍嘅，不過都應該係雪藏嘅機會比較大啊。但個醬汁咪好似好多肉汁喺裏邊。食過啦，個粉就一般嘅，好食過，唔可以叫做差，但係好一般。但係個醬汁咧同埋啲牛腩好，非常好，非常好。個腸粉就最多價啦，最終埋單係呢個數75蚊，咁原價係151咯。抵食啊！3人份量嚟㗎，唔好以為2人啊。嗱，而家畢緊俾個女咯。點擺得落㗎？我睇佢點食得晒。我話一定要打包俾佢㗎。係，仲有呢個。我叫佢煮麵啊，喺屋企唔制啊。好懶㗎佢。哇！呢度食鳳爪啊。個鳳爪都唔係好多花生嗰種㗎喎，唔係話顛到咁滿。可以啊，幾豐富。咁啊，真係喎！呢兩個我哋幾乎冇食過㗎。其實咧，我哋廣東人食嘢都好衞生嘅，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呢個咁你唔係嚿夾過佢㗎嘛，係咪？呢個係冇食過嘅我哋。咩冇食過？掂過下咯，就係你唔係全部摸晒佢㗎嘛。係啊，仲話冇乜人，都唔係啊，好火爆。幾乎全場坐滿咁滯咯。咁今日咁火爆咧，上菜又慢少少啦。都理解嘅，有遊客啦，有本地人啦，咁嚟食咯。同啲工友嚟又有幾開心嘅，咪1盅2件啊！最初咧都以為冇乜人，一樣係咁多人排隊，真係恐怖。我哋嚟到已經算有位，算好彩。呢度冇人喎，食碟頭飯啊，好似係。都城啊，怪唔得啦，冇辦法啦，樓上太好啦，樓上太抵食啦。至於面前呢度就係寶華路，未到最旺嘅時候嘅，坐晏少少啦。宵夜時段咧就好多走鬼出嚟，炒粉啊、燒烤啊咁嘅咯。咁啊，只係你覺得冇問題，就可以買一份翻去食嘅。好多得揀㗎嘛。我哋去過好多地方。廣州人都好捨得使錢落去食，有好多遊客嚟到廣州都係為咗欣賞美食。喺新聞香港01係啊，大家都可以上網睇嘅嚇。咁啊講有位香港人嚟到廣州遊玩，咁佢話大概意思就係消費平啦。使咗好似人均1000蚊包埋住，好似係玩咗6日啊！我唔係好肯定啊。哇，真係平啊，識食啊！咁同埋佢講雞啊，咁然之後個記者就問佢：咁邊度好啊？咁其實嚟聽到呢度咧，我已經知道答案㗎啦嚇，即係記者嘅意思就係究竟香港嘅食雞好啊，定係廣州食雞好？咁我作為一個廣州人，我梗係話廣州好，呢個亦都係事實。咁啊，嗰個受訪者咧就講話爭啲啦，咁講得好婉轉已經。但係個記者係追問喎，係香港爭啲定係廣州爭啲？講緊食雞咁咯，1000幾蚊係啊。咁啊，先頭咧老婆講，而家物價指數確實真係低嘅。咁啊低嘅時候咧低嘅時候唔使等幾時使，等到佢50蚊一斤豬肉嗰陣先至使咩？梗係試過㗎啦，係試過㗎。隻豬手我媽買話100蚊，100蚊一隻豬手啊！哇，嚇死人！真係唔捨得買啊！嗰陣又要食喎，咁啊可能會買啲低質素啲嘅咯。依家就唔同啦，
食啲好啲嘅。都要買㗎。係啊，咁咪即係嘅咁貴都係要買翻咁靚嘅。係啊，咁你都要食㗎。你都下有進口嗰啲急凍手俾你食。咁你冇嘅，咁你去市場買就50蚊。50蚊一斤，一斤買2斤。咁100蚊咯嗰隻。跟住依家物價平咪食好啲咯，係咪？有道理嘅。就係話你而家唔食幾時食？啲經濟起飛嗰時，物價又上升。係啦，實會㗎，係咪？遊客一樣係咁開心喎，嚟到廣州唔會話就住個荷包，尤其食方面。消費呢樣嘢都係好講心理嘅，心理嘅。曾經我記得應該係10月份嘅時候咧。咁股票大升，好多人諗住入場掃平貨，但係誰不知就都做埋大閘蟹啦。咁但係嗰個時間咧，確實嗰個幾兩個星期咧係升到好離譜嘅嗰個股票。咁心理上咧係有幫助嘅。咁樓價又好似有翻少少恢復喎。有翻啲交易啊！最怕冇交易唔係跌。咁大家就願意使錢啦。你話上海、北京佢哋大城市點會冇人點會話冇錢消費啊？係咪？咁至於深圳咧就比較有趣，深圳咧就要多謝香港人去消費啊，平有平使，貴有貴使咁咯。高的消費咧都係一來靠本地人使啦，二來咧就遊客。咁尤其而家咧開放國門啊，多咗外地遊客嚟咧，啲餐廳更為火爆。譬如陶陶居就係其中一表姐啦即係琴晚咧個女問我佢話陶陶居啲嘢好唔好食？我話梗係唔難食，不過我哋廣州人咧就從以前佢3蚊半一份豬腳薑嗰陣食起，你而家就會覺得佢點解變咗咁咧？咁解嘅啫。好耐下午茶先3個半。特價時段。特價時段，同埋咧佢有限供應嗰時都未俾人收購。係啦，咁但係你話會唔會係冇客人咧？其實一樣係有廣州人嚟嘅因為佢知道係點樣樣㗎嘛。咁遊客當然多啲啦。其實啲價錢又唔係好駭人聽聞㗎，40零蚊一個菜咁樣樣。即係反正都係景點之中嘅消費。係啊，算係咁㗎，唔係好離譜㗎。哇，排晒隊咁喎，一樣一樣係排住隊，幾多人？見到咧，就算係陶陶居呢啲咧，佢都唔會話吊高嚟賣。咁多遊客得佢一間，我梗係賣貴啲㗎啦，係咪？冇嘅。即使係去到我哋經常所講白天鵝飲茶最頂級㗎啦，已經係。其實只要你唔好亂嚟唔好太過分嘅話咧，人均100蚊都落得到樓咁真係多幾多人會再平啲啦。唔得150啦，差唔多係咁上啦，200係嘛？200啦，係嘅，綽綽有餘。或者有小食啦，我哋都嚟過幾次呢間都可以㗎。雙皮奶咯，係啊！我非常之記得農曆新年嘅時候，就喺呢個位置俾一個觀眾捉住問我，佢話香港嘅究竟去邊度食雙皮奶？當時咧太忙啦，唔記得咗推薦呢幾間，呢個都可以一試。佢呢度又有小食嘅。有啲馬蹄爽啊、雪糕啊、豬腳薑咁又有龜苓膏腸粉。就算你話唔會飲茶，咁其實呢度都得㗎。又有牛雜粉啦，又有原來佢都嚟食過㗎喎。薑汁撞奶。如果翻到嚟廣州咧，要飲杯涼茶派熱氣喎，要飲杯涼茶點辦咧？原來呢度都仲有黃振龍嘅。咁佢唔係以前咁樣碗嘅，佢係擺落個樽度嘅，裏面仲有雞煲佬未聽過。或者如果食晚飯就可以嘗試下陶陶居呢樣都係雙皮奶10蚊一份，就係呢個啦。燒鵝68蚊一例，好吸引下咁樣。有段時間未嚟過上下九，
感覺上比之前要熱鬧咗。雖然咧有好多鋪頭都仲係賣住呢啲未都係行過就算嘅鋪頭，咁但係嗱又多咗一個名食家老鋪，起碼食先吸引到客人㗎嘛。哇，10蚊添咋，做爛事喎。不過可能係佢係一樣做特價，咁其他就賺翻你咁咯。雙皮奶15蚊，合理啊！有魅力之旅，純玩兼抵玩。哦，好啊呢個深圳市開過嚟嘅喎，好可能就係帶啲香港團嚟嘅喎。十好美食城呢度開咗啦，之前睇住個開張嘅，而家感覺上冇啱開張嗰陣咁火爆喎。啊，都唔係喎，都多人坐喎。又一個飲茶嘅呢度，街坊食堂啊，6點8折。呢邊咧又開始會見到嗰啲走鬼檔啦，差唔多啦，開始啦，咁先得噶嘛，係咪？梗係啦，大家一齊做啊，有生意，有啲人氣先得㗎。嗱呢度咧第10寶路，仲有蔗汁賣添，哇！或者鹹酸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又嚟到呢個荔灣名食街，又係另外一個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地方㗎咯。做咗好多年㗎啦嚇，有機會都可以嘅。薑撞奶啊、雙皮奶啊，各種都唔會令你失望嘅。但係就裝修就肯定唔係最新嗰間嚟㗎啦嚇。啲餐廳太新，你又擔心佢會唔會啲出品過於工業化？呢度仲有賣玩具添嚇，5蚊1件。係開翻呢啲啊！另外呢度終於修建好啊！呢個工商銀行，疫情嗰陣已經見係咁樣樣㗎咯喎。我哋廣州人會叫做一疊債，喐都唔喐過嗰種咧。係工商銀行，可能佢會唔會下邊發掘咗啲文物出嚟，又或者呢間屋係文物咧，好有可能。疫情嗰陣已經係咁嘅咯喎，睇住佢拆嘅。另外咧嚟到呢度啊，推薦一間酒店俾大家。面前呢個啊，呢個係洲際酒店運營嘅喺國內嘅一個酒店嚟嘅。前方面當然係驚人㗎啦，哇！真係誇張。呢度啊，呢度啊，梗係啦，千幾蚊一晚，不如住白天鵝，唔係白天鵝2000。住嗰個華夏嗰個啦。華夏又或者去永慶坊住咯，但係佢就靚嘅呢個酒店係地理位置又好好，不過就1200蚊咯。內地遊客唔會住呢啲嘅，全部都係做外國人嘅生意嘅啫。係啊。外國人佢覺得200蚊美金都可以接受啊，咁咯。係呢個啦，咁佢都有得飲茶嘅，有自助餐嘅。呢個酒店地理位置好好嘅，又係大集團運營，唔需要擔心話服務唔周到啦。洲際酒店集團旗下。真係諗唔到嘅，呢度就係10好名都酒店，應該係啊，我希望冇記錯。咗條路，哎呦，其實佢鋪完之後冇變化嘅，我發現。即係你話如果有變化，整啲座位喺度啊，咁都講得通嘅。哦，就係整咗嗰個座位啊！唉，哎呀，哎呀，咁啊係，或者佢整咗就鋪咗啲管道。仲係用喺你睇到嘅地方。係睇到嘅。都做啱，或者洗咗邊仲會知啦。啱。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咁嘅，成日都話廣州嗰啲 GDP 如何，有好多錢咧唔會重複使啫。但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 GDP 啦？就係國民生產總值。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譬如話我賣我隻左腳嘅臭物俾個老婆1億，右腳1億，佢又賣完之後佢係賣翻俾我喎，又係1億。咁啊4億㗎咯喎，係啊，咁當然啦，經濟學啊唔係咁簡單統計嘅，仲有啲合同啊交割行為，咁但係
講明廣州咧，其實有啲重複嘅錢冇亂使咯。見到咁多掘地咧，都係咁。如果喺外地嘅話，我哋可以想像得到咧，佢係會使多咗幾多唔應該使嘅錢啦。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呢度18浦北啊嚇，行到去18浦南，咁咧就可以去翻到黃沙地鐵站623路嗰個方向噶啦。26蚊8臘腸。上咧而家上下九有翻人氣，買唔買嘢係一回事，消唔消費係一回事，總好過連嚟都唔願意嚟啊！同以前疫情嗰陣比，係真係爭好遠。啲衫賣緊29、39，唔係㗎，後邊可能有啲平嘅就係羽絨店可能29啊，不過都有人入去買嘅喎，啲妹妹入去買衫，或者仲有珠寶店嗰隻獅子識喐嘅呢個獻血站，獻血送100蚊購物卡。今日我哋去到奇香林咪見到嗰啲咖喱餅賣1蚊半嘅，差唔多咁上下樣啦。個外表係好似呢度賣8蚊，嗰日老婆餅好似係2蚊啊，定1蚊半。呢度賣8蚊。咁啊係，只唔同嘅，冇得咁講。畢竟人哋呢間8年。係做咗成100年，嗰個做咗40年啫，都係係嘛？唔止係嘛？肯定冇100年啦。只不過咧，因為佢呢啲可能有啲師傅咯，人哋呢啲係祖傳。嗰啲係祖傳嘅。呢啲係有師傅做，同埋有品牌嘅價值喺度噶嘛，同埋呢度係遊客區唔同嘅。嗰度啊，真係街坊辦。係街坊食客居多，又有一個賣衫嘅喎，好有型嗰啲衫，同埋下邊請人啦，薪資啊7000至2萬或以上啊，咁犀利，好型喎。事實上咧，呢邊就長者嘅遊客多啲，同埋年齡層係會大啲嘅，唔同話去到譬如話北京路，甚至乎東山口啊，我覺得咧連去到江南西咧，年齡層都比呢度要後生嘅。咁咧嗰邊啊賣嗰啲係潮流好多嘅啲衫，只能係賣啲39至49咯。呢個就係廣州嘅上下九啦。有翻啲人氣，有翻啲人氣。外省唔係外國遊客嚟到咧，都係會嚟行下嘅。不過咧，我覺得啊嚇，外國遊客比例都未夠我哋屋企樓下嗰度多。我哋屋企嗰度好多啊！佢哋以前酒店多啊。係啊，可能酒店多。以前個女出世嗰幾年咧，係最勁嘅做外貿嘅時候啊，好多外國人㗎喺嗰度酒吧啊各種啊。到呢幾年咧開始見翻呢種情景啦。又閉關咗，係啊，就閉關咗咁長一段時間，就而家就見翻好多外國人啦嚇，唔係淨係非裔人士嚟嘅，一樣有歐美客人㗎嚇，係有嘅。OK， 仲有呢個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係啊，哇！有人住㗎上邊，唔係冇㗎，有好多頂棚，到夏天嘅時候就冇咁曬咯，睇上去又靚啲。我哋咧就會往呢個方向行過去翻屋企嘅。呢度康王南路吧，應該係。咁喺呢度一路過去咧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啦。哦，津菜館送嘅，呢個係出錢整嘅。幾好啊嗱！係啊，津菜館捐贈。有送可樂啦添，係啊，幾搞笑！你等得耐又送大包啦。其實你話佢非常好食咧，佢又未係話食肆，但係都唔差㗎嗰種啦。係啦，因為食啲同靚正，老細又識做。跟住大龍船仲會贊助，幾好幾好。即係格局啦，
睇一次，我哋好中意入去呢啲入邊啲鋪仔老婆忽發奇想，佢話不如上去上邊行下。咁啊，而家其實唔係好夜，而家先啱夠7點。有賣衫嘅鋪頭，又或者有薩莉亞，有呢個勁啊！哇，連記冰室，啲後生嚟呢度食嘢，呢度賣衫喎，似似地我哋後生嗰種感覺喎。咁樣嚟買衫啊，隔離係麥當勞嚇，25蚊一件。又有餐廳，我哋年輕的時候咧就係咁樣消費嘅。去啲商場嗰陣會多啲商場就喺廣州。咁我上邊咧有餐廳啦，又有鋪頭，因為可能消防嘅原因，可能因為咩，佢哋唔俾混埋一齊做喎。咁而家就可能放寬咗，可能4點，我就不得而知啊。呢邊就打機嘅，哇幾刺激！呢邊咧就食呢個辣菜嘅，呢邊咧就食拉麵嘅。哇！拉麵啊，人氣冇以前咁旺啦，商場又幾旺喎，後邊仲有薩莉亞添。買又10蚊係嘛？係啊，打機又有，咁啊可以喺度消磨一日時間㗎啦都。或者仲有呢個係湖南菜啊，湖南辣麵啊。樓上仲有唱卡拉 OK 添，呢度係賣手機嘅，咁啊真係好似以前我哋10零20歲嗰陣嗰啲去行嗰啲商場就係差唔多係咁嘅。啲咩咧似悅富廣場啊，差唔多就係咁上下一樣。冇咗咧而家，乜有啊？但係冇咁旺啦。但係呢一度咧就好似悅富廣場，我哋真係20零20零歲出頭，識得自己有工資去揾錢嗰陣去嘅地方，10幾歲又揾到錢啊！真犀利。對面咯，以前讀書嘅時候咪去荔灣廣場咧，個商場就係咁啊！當時好似呢個㗎，係啊，機又有必勝客，真係㗎。以前使唔起嘅喎，以前去仙蹤林，咁然之後咧就坐，因為冇錢啊，好正常咧，而且又貴，嗰陣20幾蚊杯啊，一杯奶茶坐一個晏晝咁，但係4個人坐咯，又或者一個炸豆腐，一個炸豆腐可以坐一個晏晝嘅4個人，嗰個豆腐點樣食咧？食到好似解剖咁樣食到，係啊！而家上下九反而揾得翻我哋年輕時候的感覺啦。我呢個仲寫住嚇，其實我都證實過㗎啦。香港觀眾都講過嘅，呢個咧喺柴灣係有分店嘅，但係佢上邊寫住旅遊發展局推薦品牌。茶餐廳係雲咁多個，我要向香港觀眾求證，喺香港係咪真係有咧嘅？香港牌子裏邊咧係真有嘅，係真有嘅，冇錯。好似有2到3間分店嘅，我記得當時睇過，我哋都去過裏邊，都 OK 啦，啲嘢食係啊。北京路嗰間咯，上次係。佢又開始喺度整蛋糕，個蛋糕漲緊喎喺裏邊，佢會唔會塌陷咗㗎喺裏邊？咩蛋糕啊？呢個係咩蛋糕啊？巴斯克。巴斯克係咩嚟㗎？唔知道。係意大利一個地方。戚風蛋糕。唔係戚風。唔係。係咩？唔係戚風。戚風你蛋糕啫。你咁理解嘅？有模有樣咁喎，同我去深圳見到嗰啲個樣啊差唔多嘅喎。點樣食啊？點樣食啊？切開嚟食啦。嚇？係啊。要整邊都得嘅，我睇人哋都係咁。雖然啊，巴斯克係位於西班牙，但係其實咧同西班牙文化唔係好相似嘅，本土文化。佢係東北部嘅。係點樣食啊？定係揾隻根咁畫啊？隨便點食啦。切開鋥少少咁咯喎，朱古力味嘅呢個係，有冇芝士㗎？冇啊。哦，冇落芝士咁叻啊！咁嘅喎，使唔使攤凍下先啊？我唔知啊。好實淨喎，佢唔係嗰種好多氣孔嗰種感覺嘅喎。熱食睇下，先試下熱食先啊！
硬嘅，一鋥落去。買唔買得？甜唔甜啊？唔甜就買得㗎啦，唔甜就買得㗎啦。好濃朱古力。係完全唔甜嘅，完全冇落過糖嗰種感覺。落咗20克，因為個朱古力太苦啦，掩過晒。哦，即係特登係落少啲嘅。係啊。仲好啦，應該係攤凍下先嘅，大佬。唔係，即係我唔識啊！你喺上邊整啲焦糖，跟住攞嗰個槍噴下佢，咁咪有少少甜咯。跟住鋥落去咧，仲會有少少大理石花紋嘅，因為好似下邊呢個咁樣，又賣多20蚊啦。係啊。唔知係唔係咁食嘅？出邊嗰啲我未食過。做法咁，但係冇芝士，濕濕地。係咪？係啊，可能凍食就仲好食。不過而家熱嘅有熱嘅好食。黑麻麻。